家行緊翻屋企嗰條路，而家陣間行嗰條路，陣間沿住嗰條路就係路軌翻屋企。有呢邊好多車，係咪當你哋？即係我而家行緊呢度，行緊呢度係秘密通道。而家行緊直行，之後去地鐵站。而家翻緊去。立 T 樂啊！呢度全部國際學校嚟嘅呢度。你睇呢度幾多樹葉？係咪都好多樹葉啊？轉個彎之後翻去地鐵站。而家同你哋行翻去地鐵站。而家行埋呢條路，或者你嗰邊都得，睇你點行。你兩個選擇，呢邊係近地鐵站，睇下你想行邊度。有咩遲啲再同你哋講啦，因為我最後少少，最後一架。而家行路翻去，搭地鐵翻去，而家轉個彎。好啦，你哋收睇緊邊嗰條 YouTube number，我哋下次再講啦，拜拜。